好啊，大家好啊，都冇乜特別嘢講啊，就係講下利物浦啦。歐聯正式出局啦。冇辦法噶啦，呢樣嘢呢隊波，我都係一路都係講嗰個問題啦，都係屎路用人嗰啲問題。誒，嗱，即係咁講，我又係到依家都冇睇啦，因為深夜都知道啲波都呢隊利物浦都真係提唔起興趣去睇嘅，真係。誒，當然如果時間許可，一定會睇。咁但係好似你話要特登半夜起身，咁第日要翻工咁樣起身去睇，我都依家都選擇都唔睇啦。因為其實點解咧？因為以前就算高普嘅時代，就算落後幾多，好似嗰次落後巴塞3-0咁樣，我都會起身睇。點解依家會唔睇咧？就係個原因係真係睇唔到個希望。高普俾你嗰隊球隊，就算你輸3-0，你翻去硬菲路球場，你係會覺得我即使追唔到，即使最終都係出局都好，但係隊波喺表現上，你係會覺得會比你大到個希望，即係至少你唔使話，都冇噶啦，都係輸噶啦，都唔使諗，即係你會有一絲嘅希望，係有機會係可以追得翻。甚至乎就算話即係唔好話追近，即係要贏啦，你起碼至少會覺得場波你係有機會追近啲，係有得緊張下。但係依家阿史諾大嗰隊波，好老實講，俾唔到呢種信心你係會覺得睇又係可能碌碌無為咁樣，咁跟住就完咗場波，你唔會覺得場波有一絲希望，你係可以燃起到個鬥志啊，或者係會有得緊張，即係個感覺就係咁樣。事實係唔係咁，我唔敢講，因為好似即係睇翻啲賽後都話利物浦係有撳住 PSG 嚟打嘅。但係問題就係你唔會覺得係真係有機會咯，因為其實就算壓住高普嗰陣時係真係好似拳拳到肉咁啊，但係依家隊波佢俾個感覺就係你係可能係壓住，但係你硬係去唔到心臟地帶，你係製造唔到一啲好入肉，即係好近嘅機會，你唔會覺得哇斷斷續續有啊似啦似啦，即係你睇波有陣時你會覺得喂似啦似啦嚟啦嚟啦，有得追啦咁樣，你冇呢種感覺。結果啦，亦都係啦，再輸0-2啦咁樣。咁好老實講，出局就預咗噶啦。你如日中天嘅拜仁迪亞斯喺對家咁你去諗下啦，即係你過到 PSG 對拜仁又點咧？咁樣利物浦依家根本係冇把握對任何對手。反而想講下就係佢之前一場對富咸，反而用嗰啲副選留力呢場歐冠，我反而仲覺得富咸嗰場打得唔錯，係俾我睇到個感覺就係，喂，隊波係有激情，係去前場係去壓落去人哋度。場波個感覺係覺得係有得贏嘅。但係問題就係咁樣啦，我覺得史諾就係你硬係要用翻你自己嗰套，唔肯承認舊嗰一套。我俾我感覺係咁啊，即係高普嗰一套係舊年其實攞聯賽冠軍，我覺得係高普遺留落嚟，再用阿史諾去沿用高普大部分嘅嘢，係自己再做微調。其實舊年我係好欣賞佢嘅，因為佢真係喺高普嘅體系入邊，佢再微調，高位壓迫快，咁跟住咧自己再調整下，到贏緊啦，就打啲養生波。我係覺得舊年嗰套我係真係讚佢，我真係覺得佢好。換人果斷，換人時間早，覺得唔得就要換。亦都夠膽換人。今年係冇晒啲嘢。所以我覺得史諾係覺得好啦，舊年攞咗啦，今年係要完全用佢嗰套啊，就直頭係用一種佢認為得嗰種方法。就算唔 work 都好，佢都依然要溫呢一套。當然你可以話係一個領隊真係咁噶啦，係嘛？冇理由，我明知唔得，我都要
即係唔係我明明係想用呢一套，我冇人要就你噶，即係我覺得佢有啲固執就係、我依家要摒棄高普嗰啲，我要用我一套，我要用我自己個方法去打。但係其實真係唔 work 咯。你睇下依家對利物浦對富咸嗰場，其實有或多或少係有翻少少高普嗰陣時嘅影子。你見到前邊係肯追係去走嘅，加普打正前咁樣，咁跟住兩邊咁樣係肯去嘅隊波。咁啊，當然阿僆仔，我成日都話我冇估，我唔明點解阿史諾會喺歐聯嗰度會唔用佢，繼續用翻卡布，呢個就好匪夷所思嘅。一個球員佢狀態咁火辣，你都唔用佢，好似如果你話年青咁，耶馬都好年青啫，點解人哋可以咁快上位？咪就係因為覺得巴塞佢覺得佢得，咪俾佢打咯。年齡只不過係一個數字嚟嘅啫，唔係因為年齡而阻礙咗佢。你咁細個，你唔可以俾佢打咁多場噶咁咯，即係壓制咗佢。其實你想一個球員快速成長，係要俾多啲落場機會佢，係你要保護佢。我明嘅，即係受傷啊或者都唔想，但係唔係保護到，咪臨尾成日得嗰10零分鐘踢。你起碼你覺得佢得嘅，你咪俾佢打正選咯，係嘛？你咪慳啲用，你咪有陣時候唔好連續打咯，一個禮拜打一場咯。咁我唔覺得個後生仔都有問題啊，係嘛？你起碼要覺得喂，間唔中都俾佢正選咯。唔係嘅，依家直頭係，總之後生仔冇得打嘅，總之個加保打正選，一路場場都係佢。咁啊打到咁上下，覺得有需要嘅先俾你落嚟玩10零分鐘，唔係咁樣噶嘛。咁最大對比耶馬都係咁啦。咁佢又後生仔，你又後生仔，係嘛？耶馬其實進步得好快喎。咁點解啊？落得場多，睇得多，清楚得多，就自然進步啦。你收埋歐莫股冇用喎。你就係中意加保，你就係要用佢。你其實你自己領隊都睇到加保係帶唔到威脅俾人啊嘛。點解你堅持仲要擺喺左邊咧？係咪因為大家荷蘭籍咧？係嘛？你要俾佢咧，唔得都要繼續俾佢咧，試到得為止咧，得嗰個就要收埋咧，係嘛？其實富咸嗰場打得好噶，但係問題就係你唔俾佢用，你一打翻歐聯，你又穩穩陣陣咁樣，同埋阿伊薩，喂佢傷愈，其實伊薩就算受傷前，佢狀態都好低迷。你傷完，依家你都冇乜點樣俾佢踢，你又俾佢踢場歐聯正選咁，其實真係好匪夷所思啊！有陣時啲排陣啊，各樣嘢真係，佢真係未得，係夾唔到隊波。佢伊薩係要喺中間，你有波俾佢，你而家冇波俾佢，佢冇用嘅，唔喺佢威脅位置嗰度。咁，所以都唔識得講啊！史諾用人用到好亂啊！依家咁，但係亦都咁講啦。依家傳出嚟消息，就高層撐佢，我都睇到都頭都暈。連將來嘅組軍計劃都係由佢話事，又再換一大堆人。其實簡單啲講就係成個系統就係去晒所有高普化，將高普辛苦建立落嚟係 work 嘅成功嘅嘢，全部調走晒。咁你又擺史諾落嚟，史諾為 FSG， 你問我解釋點解會咁嘅戰績都會用佢，咁嘅邊都會用佢，唯一嘅解釋就係佢係一個聽話嘅人，聽話嘅伙計。老細最中意就係聽話嘅伙計，唔使理戰績嘅嘢，我一切如浮雲最緊要揾到錢，你聽我話，跟我咁樣做咁咪得啦。咁唯一解釋就係咁樣咯，係嘛？佢就係聽話，但係咁嘅前景就真係頭都暈啦。高普辛辛苦苦建立嘅嘢，隊內嘅氣氛好多嘢，你依家人又換晒，冇大佬拎住，以前一路有沙拿艾神佢哋呢啲去掌控個更衣室，你見到係 work 嘅，係可以令到呢班球員係有個方向嘅。你依家拆晒用晒呢啲荷蘭籍，就變咗你依家
羅拔臣又走啦，你去大換血啦，咁真係去無全清啊，得翻艾力神獨力難支，係嘛？咁我更衣室嘅掌控，當阿雲迪克走埋，就散晒，即係真係將高普辛辛苦苦建立來嘅10幾年，完全係一次過清晒。我唯一解釋就係、可能呢度唔妥高普啦，即係將所有嘢去全晒，走晒，明明成功嘅嘢都搬走晒，即係呢啲係好自大嘅心理咯。咁要用翻自己嗰一套，我證明我先係大佬咁樣，咁我利物浦嗰啲嘢就等我重新嚟過，就唔係高普嘅功勞咁樣，好似俾我感覺就係咁樣咯。咁所以如果內季中繼續用史諾，我都冇心機睇啦，都真係。即係當然會繼續支持嘅，都支持咗幾廿年嘅，有咩風浪未見過，更黑暗嘅環境都見過，但係即係冇諗過開心係咁短暫咯，失落咗20幾年咁結果換嚟係10年嘅快樂，咁我依家又可能又要重新嚟過，即係仲有冇第二個高普可以扶翻正利物浦咧？我都唔敢講。點解我成日堅持用沙比？就係我覺得沙比係比較似高普嘅風格，同埋始終佢都係利物浦出嚟。利物浦嘅文化佢好了解。我覺得佢係可以除咗戰績陣容上面可以為利物浦帶嚟更加多類似高普嘅嘢可以延續落去。咁但係不過咁啦，睇下季後啦，睇下季後點啦。咁最可惜係伊基迪啦，重傷咁又要等1年，一個最高效嘅射手冇埋，咁我都唔知明年嘅環境點啊！真係咁利物浦講到呢度啦，咁好啊，咁仲想講下其他嘢啦。咁最近又睇到 YouTube 啦，一個 YouTuber 新年啦，咁佢又去食店拍嘢，結果唔俾佢拍啦。咁呢度講少少啦。我又覺得新年即係其實大家都知道佢，如果有睇開佢個頻道，都知道之前發生過咩事啦。咁但係之後再睇，我覺得純粹唔好講其他，佢講啲食評，我覺得又拍得幾好睇。因為係真實反映到俾我感覺就係真實反映到嗰間食店究竟好食定唔好食。因為下邊都有留言係認同佢嘅。好食就好食，唔好食啊唔好食。佢哋都有講話有呢間唔好食啊，嗰間真係好食啊咁樣。即係佢出嚟嘅評語，我覺得係中肯嘅，比較中肯嘅。咁唔似得一啲 YouTuber 去到話好食啊乜乜乜咁樣。即係有一啲啦，我喺 Facebook 見到一個，總之佢拍親出嚟嘅都話係好食嘅，都唔會話唔好食嘅。咁好明顯呢啲就似係廣告多啦，係嘛？咁嗰啲唔好睇嘅，嗰啲廣告我成日鬼你睇你咩？咁但係想講嘅點解唔俾佢拍呢樣嘢就係嗰個伙計就係話你以前拍邊一間啲食評睇過啦，所以唔係好想佢哋拍。咁我覺得真係好唔公允嘅呢樣嘢。我明白食店嘅一定要分兩樣嘢嘅。先第一就係公說公有理，婆說婆有理呢樣嘢。新年因為食嘢好主觀嘅，都係講嗰句好主觀嘅，好食唔好食，有啲人覺得榴蓮臭，有啲人覺得榴蓮香，同一個榴蓮啫。咁所以就係分別到就係每個人都有自己唔同嘅感覺，所以好食唔好食，佢都係拍翻佢自己。咁我明白嘅，喺食店嘅立場嚟講咧，如果我俾你拍出嚟，你話唔好食。的而且確係會對食店有影響嘅。因為你覺得唔好食啫，可能第二個覺得好食噶嘛。喺食店眼中係你覺得唔好啫，咁第二個可能覺得好噶嘛。但係如果個個睇完你覺得唔好唔嚟，咁我咪連呢個俾人哋嚟試我啲嘢好唔好食嘅機會都冇買，咁係會對做生意係有影響嘅。但係不過我覺得處理手法就真係其實我又覺得唔係好啱。咁阿新你都話我唔怕食得唔得咧？咁樣咁佢都話唔得嘅時候，咁我覺得喂冇理由喎。咁人哋我食完覺得好唔好食，出去先至再講都得嘅啫，係嘛？點解你要阻止人哋咧？
係嘛？冇你呢樣嘢，你開得食店又冇辦法噶啦。咁就算佢依家唔拍，佢搵日佢靜靜雞嚟食，食完之後出去講翻，咪又係一樣。你唔想人拍，咁你咪禮貌啲同人哋講，唔好意思，我哋呢度唔可以拍嘢噶，食嘢唔得噶咁咯。咁佢就算話拍自己，你話唔得，咁如果佢妥協，佢仲要死拗，咁啊冇得講啦。人哋都話我唔拍咯，我食咯，咁你都話唔得，咁我覺得即係處理方法係處理得唔好。咁其實即係老實講，身有事啦。我覺得就係、我邀請你嚟拍就得啦，咁樣我唔係唔俾拍，邀請拍，咁邀請你嚟拍，咁你梗係俾啲好嘢去，咁啊梗係做招牌咁樣啦。咁問題係，咁人哋拍真實唔得，你即係俾啲假嘢人啫，咁我覺得冇意義啦段片。我唔會話對與錯嘅，其實即係我相信新片佢都明白，佢拍一間食店，佢哋未必間間都允許你要拍呢啲，人哋認得你，唔俾你拍，都可能都有機會都會預咗。咁但係既然佢都遵守你嘅規矩，我咪唔拍咯，我食啫咁樣。咁人哋都咁喎，你都唔妥協嘅，咁我覺得係個食店嗰個有問題啦咁樣。唔係話幫新片唔幫新片呢樣嘢，因為其實都係好多片都係噶啦。我覺得就算 YouTuber 或者其他嗰啲人拍片都係，即係公允啲，人哋俾你拍就拍，唔俾你拍就自己都要守規矩。因為的而且確，有啲人真係唔想嘅。咁因為我都講啦。好食唔好食，好主觀噶嘛。有啲人覺得好食，有啲人覺得唔好食。如果你覺得唔好食，你拍完之後話唔好食嘅乜乜，而令到其他人嚟試，咁好似對間鋪頭又唔係好公平。咁當然啦，因為講緊係鋪頭俾你拍同唔俾你拍嘅問題啦，係嘛？即係如果佢唔俾你拍，你都依然拍嘅，咁我覺得對間食店就好。唔係好 fair 咯，但係如果佢容許，咁而你又講出真實嘅，咁我覺得你食店容許嘅，咁個問題就不大啦，咁樣係咪？所以都係大家守規矩咯。我覺得我喺呢件事上面，我覺得新年都算守規矩啦。咁你話唔得，咪唔拍，我食啫咁樣。咁我食完當然都係出翻嚟講噶啦，咁樣。咁我覺得亦都無可厚非過，你做得。開得個食店你就預咗係咁樣，咁但係問題就係個食店喺個食店立場就唔俾拍，我覺得亦都係公平嘅。佢都可以話我唔想你咁樣令到我間鋪頭名譽，因為投資間食店唔係少錢，你一句好簡單嘅說話可能影響咗佢哋嘅營業額，可能真係令佢生存唔到。你知投資好多錢落去，唔係話簡簡單單。一兩句可以買翻啲評語翻嚟，一冇可能人哋嗰啲心血就係冇咗。唔理係大集團定咩，我講緊當係一間鋪頭，你咁多人做嘢，咁多生意上嘅嘢，咁雖然唔俾拍，亦都唔可厚非，但係唔係用咁嘅方式咯。即係你就要人哋走，咁我覺得唔係好公道。你最多話你唔可以拍咁樣。因為你當然啦，你都係冇講明話你間食店唔俾拍噶嘛，咁大家都係你冇寫，咁我去拍我自己食嘢，咁其實都冇所謂，就影幅相或者嗰樣嘢都係咁嘅啫。咁你一係就寫明我店話不准拍攝，咁大家就清清楚楚，而唔係喺呢個爭拗嗰陣時候唔俾人哋咁樣，係要人哋走咯。咁所以呢件事嘅睇法，我覺得公允啲講就係處理手法唔好咯，最主要處理手法唔好咯。咁即係明白大家都有難處咯，即係呢個係會明白，因為新片佢都係要拍片靠拍片咁樣。咁佢其實嗰啲食評佢唔係一面倒係一定係唔好，佢總之佢覺得唔好，佢就會好公允咁樣講出嚟啊。我覺得係唔好乜乜乜乜乜乜。咁讚佢哋都會有讚，佢哋都唔係話威脅式，你要俾啲咩我先至讚。咁我覺得係其實佢哋嘅問題不大，即係個食店反而就要諗下下次處理得好啲咯。咁呢個就係個人睇法啦。咁好多謝大家先。